Hello，大家好。呢度咧就係阿 Kit 姐屋企嘅廚房。咁今日拍條片咧係關於煮餸嘅。咁今日咧就唔係好天陰陰，咁我咧就喺屋企做屋企嘢。咁又咁啱咧，囡囡今晚咧就翻嚟食飯。咁我咧就煮我最拿手嘅星洲炒米。如果食我啲朋友都知㗎，最拿手就係星洲炒米。咁我囡囡咧都好中意食我嘅星洲炒米。咁今日嘅星洲炒米咧就冇蝦嘅，係用火腿代替。咁拍條片啦。咁仲有一樣嘢，今日咧係素顏，呢個係 Kit 姐嘅真面目，係乜嘢粉都冇搽，咩都冇防曬，咩都冇嘅。因為今日喺屋企冇出街。咁我諗我個真面目素顏都見得人啩。香港人有句説話就係話出得廳堂，入得廚房。咁阿 Kit 姐都入得廚房㗎嚇，除咗跳舞入得廚房㗎。咁唔講咁多啦，開始預備煮呢個星洲炒米。今日咧Kit 姐廚房係示範，用我喺瑞士有限嘅食物資源，因為我哋唔同香港有新鮮嘢啊嘛，咁就做一次星洲炒米，阿 Kit 姐嘅 style。咁浸一啲米粉啦，咁就芽菜啦。咁嗰啲芽菜咧，我就摘咗個頭嘅嚇，即係銀芽叫做。咁一個細嘅蘿蔔啦，洋葱咧就切絲，你知。咁呢啲係葱啦，我哋啲葱咧就係一包包嘅嚇咁買。咁火腿，咁咧啲火腿切咗絲啦。咁切嘅過程唔需要拍片啦，我諗大家都知啦。呢個紅蘿蔔我又切咗絲啦，用手切啦。咁嗰啲葱我都係切咗絲啦。咁就全部都係絲咯，因為星洲炒米咧米粉都係條狀噶嘛，絲狀噶嘛，所以啲配料咧都要配合翻，全部都係要切絲嚇。咁加埋之前嗰個洋葱都係絲。嗱，咁大致上所有主要整星洲炒米嘅材料都預備好晒啦。嗱，咁而家咧我整之前咧，我通常咧都會預備咗嗰個配料先嘅。咁生抽，呢個 dark soy sauce 老抽，雞粉，咖喱粉 curry powder， 白胡椒粉，呢個就係粟粉，呢個糖，呢個鹽，到最尾咧就一隻蛋。嗱，而家 Kit 姐咧就自拍，好高難度㗎。我係用前面嗰個鏡頭，咁咧就個手機掛喺條頸度，咁雞粉啦，嗰啲份量都係自己因嘅啫嚇，咁就少少鹽，少少一個咖啡糖。一個咖啡羹嘅糖啦，跟住就生粉啦，生粉少少，唔使多嘅嚇，少少得㗎啦。咁就白胡椒粉啦，咁就咖喱粉啦，咖喱粉可以多啲嘅，香啲嘅。咁就生抽唔使多，少少水啦。咁攪勻佢。咁呢個咧就係個調味啦。咁擺度先。咁個老抽咧就煮嗰時先落嘅。咁仲有個雞蛋，個雞蛋咧又係到最尾先落嘅。正話咧，我個手機掛喺條頸度，咁我睇翻嗰條片咧，我落嗰啲調味料咧，熬嗰個咖喱粉，一路熬咧
震，因為掛喺條頸度拍自己，冇人幫我拍㗎，所以係有陣時啲效果咧係會震咯。熬嗰啲咖喱粉，咁咪跟住個隻身會喐㗎嘛，係咪？啱唔啱啊？嗱，而家咧可以首先預備，咁就將啲芽菜加水之後咧，仲用白鑊炒一炒佢。咁咩叫白鑊咧？白鑊即係話冇油，淨係用火，咁啊將啲芽菜炒一炒佢。就會出少少水嘅，咁啊等佢咯，等佢啲水蒸發晒，炒到乾身。咁而家咧乾身嘅啦，咁乾身咧，我通常咧就灒啲酒落去，白酒，咁啊好香嘅。因為芽菜咧，佢有陣時會有啲泥味嘅，咁揾啲白酒咧，好平嘅白酒得㗎啦，咁啊灒少少就好香㗎啦。咁啊起鑊起佢，咁跟住咧就係煎一煎啲火腿，咁我咧就係用橄欖油嘅，唔使好多，嗰啲花愛。橄欖油，咁佢少少燶燶地咁樣賣相好啲咯。咁我又好中意灒少少白酒嘅，我乜嘢都灒少少白酒，香好多。咁樣又係。啲火腿炒香咗之後啦，咁啊跟住紅蘿蔔絲，因為咧紅蘿蔔都好硬下嘅，咁正話嗰啲炒完火腿之後咧，個鑊都好香，同埋有啲油，咁樣咧就可以跟手用咗正話炒火腿剩翻嗰啲油同埋啲香味，就炒一炒啲紅蘿蔔絲。如果唔夠少少油，可以加翻啲咁多咧，少少得㗎啦。姐食嘢咧好注重嘅，唔會肥膩嘅，好清嘅。我用少少油，可以焗一焗佢。咁如果少可以加少少水咯，因為想佢腍啊嘛。我又慣例啦，又加翻少少白酒，咁啊好香。起咧，我可以連埋擺埋落啲火腿度。咁而家咧就最尾個 part 啦，就真係炒星洲炒米啦。咁之前嗰啲芽菜炒咗啦，火腿同埋紅蘿蔔炒咗啦，個汁預備咗啦。咁就用 olive oil 俾多少少。個鑊咧，如果係熱咧，佢係會有啲 bubbles 走出嚟嘅，咁你就知道嗰啲油係熱嘅。我哋瑞士咧係唔係用明火嘅，係用電池嘅，係用電磁爐嘅呢啲電池。嗱，開始有 bubbles 啲油 ，OK 啲油，咁啊先落洋葱起鑊。咁咧就米粉咧就浸咗佢嘅，因為3個人食，
3個人食都 OK 嘅，個份量都。咁咪用筷子幫手。筷子要搞通佢。咁跟住咧，而家就落少少老抽啦，俾個顏色，唔使多。咁咧就落正話嗰啲火腿同埋紅蘿蔔絲。跟住咧就之前嗰啲芽菜，咁加晒啲料之後咧，再兜勻佢，好大碟㗎啦，夠3個人食啦。嗱，咁而家咧就加個蛋，撈一撈勻佢。我試過咧驚唔夠，加2隻蛋，2隻蛋咧就會濕得滯。咁樣蛋，撈一撈勻佢，咁咪將呢個冚過去，一定要用個筷子幫手。嗱，而家濕濕地嘅，因為有隻蛋。咁變咗咧，每一條米粉咧都黐咗啲蛋白。咪不停咁樣等佢整鬆氣，撈勻佢啲蛋漿。因為星洲炒米咧最緊要唔可以太乾，唔可以太濕，佢個濕乾咧要啱啱好，咁就好食。嗱，咁啊而家落個調味。因為有咖喱粉咧，會好香嘅。聞到啲香味啊！再兜一兜佢，咁啊擺正話嗰啲葱，咁啊變咗有啲顏色綠色。咁啊有綠色、有橙色、有紅色，咁咪靚咯。因為啲紅蘿蔔係橙色，啲火腿絲就紅色，咁啊有啲葱。咁樣而家嗱，大家睇到佢係少少濕，又唔會好乾，濕乾係啱啱好嘅，所以要不停咁樣要兜。咁其實好快嘅咋，因為之前預備咗啦嘛，咁啊搞掂㗎啦。咁就熄火上碟。嗱，星洲炒米，嗱呢一個咧星洲炒米炒完㗎啦，咁而家咧就要開餐。我老公喺度望住我喺度笑，因為我都拍得身水身汗好辛苦㗎嚇，呢一碟星洲炒米我最拿手嘅，唔乾唔濕。佢喺度笑到
咁笑我，你知唔知喺後邊喺個鏡頭後邊個福字過年買嘅呢度，見唔見到啊？我個女女而家翻咗嚟，放工翻嚟，佢幫我揸機揸少少，最尾呢 part。OK，Guten Appetit。哇！食晒啦，個碟空晒啦〜